發展局資助長者維修自住物業，年滿60歲嘅合資格長者最多可以得到4萬蚊嘅資助，預料最快喺5月推出計劃。發展局宣布，財政預算案中預留10億元嘅長者物業維修計劃，會放寬申請資格。可以講係我處理過咁多嘅即係社會福利嘅計劃裏邊最寬鬆嗰款㗎啦。因為樓宇嘅安全啊、樓宇嘅消防系統咧，都係我哋大眾關心嘅事。咁所以能夠透過呢個計劃，促進長者業主咧能夠做好屋宇嘅維修咧，其實整體社會係得益。60歲或者以上嘅長者，只要物業係自住，個人入息每個月唔超過5910蚊，資產唔超過33萬8千蚊，又或者夫婦嘅入息唔超過9740蚊，資產唔超過50萬8千蚊，都合資格申請，最多可以獲得4萬蚊，用於物業維修，無需還款。至於已經申請房協維修貸款嘅長者，亦都可以申請津貼還款，預計有3萬人受惠。